2024 DSE Physics MC 第3條，咁佢話 best vacuum attained in a laboratory has a pressure about 10嘅負8次方。咁即係話佢講緊實驗裏面呢，喺實驗室裏面呢，最好嘅真空係可以做到10嘅負8次方 Pascal 嘅。係啦，咁呢個係一個事實嚟㗎啦。咁estimate the order of magnitude of number of air molecules in 1個 cm cube of such vacuum at room temperature。咁有幾件事你要知嘅。咁首先啦，佢冇要求你去計個實質 value 嘅。雖然我哋其實都要用個實質 value 去計算個 order of magnitude，但係其實我哋唔太需要真係計個 number 出嚟，即係我哋主要係睇翻嗰個次方係乜嘢。Of the number of air molecule in 1個 cm cube of such vacuum。咁當然呢個唔係真嘅 vacuum 啦，但係我哋實驗室裡面真係想抽晒空氣出嚟，最少咧，咁啊都有少少空氣喺入邊嘅，都唔係完全可以抽得晒嘅。始終因為 due to pressure difference， 即係因為呢個氣壓嗰個差距咧，你需要好大力去抽嘅，係啦。咁啊，我哋唔可以提供無限咁多力去抽啦，所以點都係會有少少空氣喺入邊嘅。另外佢話 at room temperature， 咁佢簡單啲嚟講咧，就係喺25個 degree Celsius 25攝氏度，或者係273加咗佢，即係叫做298個 Kelvin。OK， 咁我哋跟住落嚟嗰啲資料咧就會用呢條式㗎啦。咁呢個會係 pressure 啦，呢個會係 temperature 啦。咁啊，而呢個就係個 volume 啦，係啦。所以我哋可以用翻嗰條 ideal gas law，PV 等於 nRT 咧去 solve 咗個 n 係乜嘢 ？n 係 number of mole。咁啊 Pascal 就係10嘅負8次方啦，應該冇乜問題嘅。但係個 volume 咧，小心啲 SI unit 嘅 volume 係 meter cube， 而 cm cube 點樣轉 meter cube 咧？我俾個簡單嘅方法俾你。如果你將1 cm 轉成1個米，你需要係乘100嘅話，咁1個 cm cube 你要轉做1個 meter cube 嘅話咧，你就會需要乘100嘅 cube， 亦即係等同於係乘以10嘅6次方。所以喺度啦，如果我哋用1個 cm cube 同1個 meter cube 嘅轉換咧，就會係1 over 10嘅6次方。OK， 因為如果我哋乘翻過去係乘16次方，由 meter 轉翻到 cm cube 咧，就係爭咗10嘅6次方。咁佢就會係叫做 n 啦 ，R 叫做8.31，而 temperature 我哋啱啱分析咗啦，需要用 Kelvin 嘅，唔可以用 degree Celsius 嘅，就係叫做298個 Kelvin。咁所以咧個 number of mole 咧就會計到㗎啦。咁啊撳一撳機咧，你就計到係4.04乘翻10嘅負18次方，嗰個叫做mole。OK， 係啦。咁呢個 mole 數咧未係答案住嘅。mole 數咧同真正嘅 number of molecule 咧都有少少差距嘅。真正嘅 number of molecule 同呢個 number of mole 嘅 ratio 咧就係嗰個叫做 Avogadro constant 6.02乘10嘅23次方。係啦，所以我哋嘅 formula， 如果你真係想揾翻個 number of molecule 大街 n capital N 咧，就會係你原先嗰個細 n 再乘翻個 Avogadro constant Na。係啦，咁所以真正嘅答案咧應該係4.04乘10嘅負18次方乘翻6.02乘10嘅23次方。咁呢個係 formula sheet 你會揾到㗎啦，呢個 constant。咁最尾撳一撳機咧，你會撳到咧個 value 咧係2430968嘅。咁但係可能你哋會好頭痛啦。咁究竟佢個 order of magnitude 係乜嘢咧？有可能你會用翻 Form 2 scientific notation， 即係將佢變翻做一個數字乘一個次方啦。咁可能你又會數啦。但係如果你學過 log 嘅話，你可以就咁撳呢個 number 喺個 calc 裏面。咁正常嚟講，呢個咧你 save 喺 answer 度咧，你撳翻 log 咗呢個 answer， 佢應該會撳到個數字俾你嘅。呢個數字咧就係個次方，我哋只會攞整數嘅部分，攞 integer 嘅部分。咁撳完機佢應該係叫做6.385啦，386啦，係啦，所以咧就會最接近嘅次方咧就係10嘅6次方。有原理咧，其實呢個 log answer 同原先個關係就係爭個10嘅個問題。所以如果你真係想知道究竟呢個6係咩意思咧，大概佢就會係大概叫做10嘅6次方，或者大概會叫做10嘅6.385次方。所以下次啦，如果你想知道嗰個次方係乜嘢，可以唔使數，有幾多個位置咧，慢慢數，可以唔需要咁做，可以 take 個 log 攞整數部分，即係我哋每次做翻 round down 咧就可以㗎啦。
OK，如果你就算負次方都係一樣嘅，負次方你只要做 round down，譬如話啦，我撳到機係-1.5嘅，我哋要 round down 變做-2次方。今次如果撳到6.385次方呢，我哋會變做6，所以佢嘅 order of magnitude 呢就係10嘅6次方，答案就係 B 啦。